大家好啊！咁我而家咧就喺銀座，咁就今次咧我會食呢一間銀座嘅炸豬扒，咁就係呢度4樓嘅。咁佢呢一個咧就叫做交信大廈，咁就其實喺銀座6 Ginger 6嘅對面嘅啫。咁我哋就而家入去啦。請大家 subscribe 訂閱是美德，最好撳埋個鐘仔，咁新片就可以搶先睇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一上到4樓，咁前面咧呢一個係嗰啲餐廳樓層啦，咁有好多唔同間嘅啦。咁我哋一出到4樓啦，咁直行咧就會見到呢一個牌噶啦。咁我哋今次嚟呢個餐廳咧就係叫做 Katsukami 2，咁因為咧佢有總店嘅，咁呢一間咧係一間分店嚟嘅。咁見到呢個牌，其實咧喺行2、3步就會見到呢一間餐廳啦。咁佢個餐廳個餐牌個名個正門就係咁。咁我哋而家咧 book 咗8點鐘嘅，咁而家咧就等佢開門。咁而家7點55分。咁啦，我而家咧就入咗嚟餐廳坐啦。咁就廚師都準備咗。咁喺我哋個位嘅前面咧，咁就有2個碟，每人一個碟，咁就有個網就係serve 嘢食嘅，咁就隔起嗰啲油啦，咁就有一個鹽就擺咗喺個台嗰度噶啦。咁而家見到廚師咧開始就整緊嘢啦。首先嚟咗咧，咁就有個沙律，咁就係有番茄啦，咁佢有啲啫喱果凍，咁佢就叫我撈咗個底，因為個底咧下邊就有啲檸檬嘅喺度嘅，咁就我嚟 refreshing 咁啊，我哋做個開胃菜。我而家就試下先啦。咁佢呢一個啫喱咧，就係啲豉油啫喱嚟嘅。番茄你見到啦，好新鮮。個番茄非常之甜啊，非常之甜，好新鮮，好好味。咁一嚟咧食呢一個啫喱咧，就好舒服，令到個喉嚨。咁就一陣可以咧，就暢快咁食嗰啲炸豬扒啦。咁而 on side 咧就會有食炸豬扒、炸物嘅椰菜啦，咁同埋有個 sauce。咁就轉頭一路食炸豬扒，就可以加呢個 sauce 嗰啲椰菜嗰度，咁就可以消下啲脷，唔會咁熱氣。飲杯啤酒。咁廚師已經準備好第一道菜啦，咁就準備可以上台，我哋招呼客人。因為呢一個咧係一個 tenderloin 嘅豬扒，所以咧佢就唔係好全熟嘅，咁就半生熟，咁所以佢就第一件事叫佢就係 drink 啦，佢話咁就舔下個味，可以感受到嗰個豬肉嘅肉汁好鮮甜，好好食。咁我而家咧就試下加鹽啦。佢都有介紹撳啦，呢一個嘅鹽鐘一撳就會有鹽出㗎。咁我而家咧就試下食呢個有鹽嘅豬柳，食一半先。個肉咧非常之嫩，好香嘅豬肉味，好好食。咁我本來覺得就咁樣食呢個加少少鹽咧就已經好好食㗎啦。不過咧，廚師會介紹就係食完鹽啦，再加佢哋個醬汁，咁我就都試一試加個醬汁，我加少少，加咗個醬汁，個醬汁咧就會濃咗啲味，咁就會增添嗰個豬扒嘅味道。不過咧，我都係始終中意就係食翻一個簡單嘅豬扒味，因為呢個豬肉咧咁靚咧，佢本身個豬肉味咧都好好食噶啦。咁我就繼續用呢個原味去食啦。咁喺日本食呢啲炸物咧，咁啊炸豬扒啊、炸嘢咧，咁通常都會有一個椰菜根嘅啦。咁我而家就食少少椰菜，咁就唔會咁油膩，唔會咁熱氣。咁而家廚師咧就準備第2道菜啦。咁佢就將炸好嘅豬扒啦切片，咁就一陣間就會 serve 俾我哋嘅。咁呢個就係第2道菜。呢個係豬嘅 pat pat。咁每人就有2件嘅，咁第一件咧就係加埋一個pepper 去食，咁就另外一件咧就亦都係可以用sauce去食啦。Thank you。就係呢一個啦。
咁佢嗱呢度見到啦，頭先咧佢話呢個係 pat 肉，咁所以呢度咧就會有肥膏，咁同埋呢個就係黑椒嚟嘅。咁第一嚿啦，就咁樣原味加個蝦椒去食。呢個豬咧，佢一邊就係有肥，一邊就有瘦，咁所以咧咬落去食加埋咧就好平均，好香。咁而家咧就第三味啦。大髀嘅內肉，咁就thank you。咁廚師就話啦，呢個係大髀嘅內肉，咁就非常之嫩嘅。咁佢都係 recommend 就係用醬汁啦去食。Thank you。咁個豬咧啱啱炸咗出嚟啦，我而家聞到都好香味喺個台前邊。咁我試一試先。呢一個咧佢好彈牙，好咬口啊！個好似雞髀肉嘅感覺啊，因為佢係豬嘅大髀內側，咁都好似雞髀肉，咁所以咧好好食呢個。咁啊，再影呢一個豬髀肉嘅大特寫俾大家睇，見到咧佢都係好嫩滑，好好食嘅。咁我咧就叫咗一杯廚師推介嘅 sake， 咁呢個叫做川油，咁就有一杯。sake， 咁就用個好靚嘅紅白酒杯裝住啦。咁啊，跟住嚟呢一度咧就有一個漢堡包啦。廚師就話啦，呢一個啲免治肉啦，咁就好嫩滑，好咬口啦。咁佢就話啊，你一口 size 撳實佢嚟食咁樣。嗱，咁而家咧就係頭先嗰個迷你嘅漢堡包啦。非常之靚啦！嗱，咁廚師頭先所講啦，就話呢個免治肉啦，咁就係好嫩滑嘅，咁同埋咧就係一個一口咬嘅食法，咁就叫你撳實個包，一口就去咬食。我而家就試俾大家睇，見唔見到啲肉汁係飆緊出嚟啊？係非常之好食，好多肉汁，可以見到啲汁咧係咁樣喺個手度流出嚟，好好味啊！見唔見到啊？大家好好味㗎漢堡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食呢個餐，而家食到我就介紹俾大家睇下。咁樣咧就有前菜啦，咁同埋頭先咧就有一個即係 tenderloin 嘅豬扒，即係第一件嘅。咁跟住有每日精選2件啦。咁就係一個，第二個就係頭先所見到一個食個豬大髀嗰個內肉啦。咁上邊呢有一個黑椒粒嗰個啦。咁跟住呢個咧就係個漢堡包。咁跟住咧個 main course 咧，我哋可以揀前一個。咁其中咧有啲就要加錢啦，有啲蠔啊或者啲海鮮啊，有啲其他牛肉咁樣，咁就可以揀一個。咁如果要加錢嘅咧，就要相計加翻啦。咁之後咧就會有個蟹，咁跟住之後咧仲會有炸豬扒咁樣，咁我之後就會繼續介紹俾大家睇。食完頭先嗰個漢堡包，咁就有個菠蘿汁中段再嚟解下你啦，因為新鮮嘅菠蘿打溶嘅。呢一個廚師精選嘅 sake 都幾好飲，咁啊一杯又唔係貴。咁而家咧就輪到我哋嗰個 main course 叫做，咁就係我哋自己選擇嘅。咁我哋選擇咗一個咧，就係一個豬嘅面珠墩，咁就稀有部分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就另外會揀咗一個咧，就係日本嘅蠔炸蠔。咁而家廚師咧就安排緊俾其他我哋嘅朋友食客，咁啊而家俾個蠔我啦。咁你可以見到咧，嗰個蠔好靚，好豐滿啊！咁佢有2隻蠔，原來1份可以，咁一兩條咧加埋呢即係4份咯，即係2隻蠔切開咗咧，咁就係有4件嘅。咁而家呢一個咧就係豬嘅膊頭肉，
咁上邊有個牛油啦，咁廚師都係 recommend 將個牛油搽滿晒成個豬肉。咁第一啖啦就係食呢個原味，咁之後咧就可以加鹽或者加醬汁。咁嗱，佢嗰個豬咧本身都已經熱到嗰牛油咧就融化咗㗎啦。咁我而家就食第一啖先。佢呢一個豬咧真係好唔似豬肉，因為咬落去咧冇豬肉嗰種韌啊。咁一咬一食落去咧就好彈牙，好爽口，好好食。你睇見我其實食咧我都冇加佢另外嘅調味啦，因為咧我覺得咧佢嗰個豬嘅肉咁靚咧，我唔需要再加鹽啊，唔需要再加醬汁啊，已經好好味道。而家咧嚟到應該就係最後呢個餐嘅一個豬肉啦。咁廚師亦都係喺度準備切緊啦。OK。咁而家咧佢就介紹咗啦，呢一個豬你可以見到應該畫面見到咧，佢係肥同瘦好分明，咁就大約200比例。咁跟住咧廚師就話呢一個 wasabi 啦，咁都係日本本嘅 wasabi。咁問我哋可唔可以食到 wasabi？ 咁我哋話冇問題，咁就可以將佢擺咗落去嗰個豬扒上邊啦。咁跟住咧就係介紹咗話，將個 wasabi 搽滿個豬扒上邊。咁肥嗰度咧就可以就咁樣食，跟住咧瘦嗰邊咧就可以加埋鹽去食。Thank you。而家就可以睇得清楚啲啦，見到咧嗰個豬咧就肥瘦分明，咁呢度就係肥啦，呢度就係瘦嘅。咁我而家就試一試啦，試一試呢個豬扒啦。我就咁樣而家聞啦，好香 wasabi 嘅味。可以見到嗰啲 wasabi 咧好新鮮，咁我而家就食咗個肥嗰邊先啦。雖然佢話係肥，但係咧唔會好流，佢食落去咬落去咧，反而覺得有種爽口嘅感覺。咬落去嗰啲肥嘅肥油咧，因為俾嗰個炸到佢咧分解咗，唔會直情係唔會漏，咬落去咧。好爽啊！嗰個肥膏嗰個肥油真係好好食，好神奇。咁如果繼續食埋個肉啦，呢個肉咧都係食到豬嗰個鮮味。咁嗱，你可以見到個 wasabi 咧，其實頭先佢俾咗好大劈喺度啦。咁但係其實個 wasabi 咧，佢就唔係好攻喉，唔係好辣㗎。就咁好似我覺得好似呢個牛油咁樣搽咗上去咧，佢係有少少嘅辣味，有少少嘅挫喉，但係咧就唔會話好犀利。咁呢啲係因為靚嘅 wasabi 先可以做到咁樣。咁所以咧，見到好似好多擺咗落去，其實就啱啱好。咁而家嚟呢一個咧就係炸蟹餅啦。咁佢咧就話呢個蟹咧就係北海道嚟嘅。咁佢咧廚師就話 recommend 咧就乜嘢都唔需要加，就咁樣食。咁你用個筷子切開去，咁就可以啦。咁而家見到啦，我就擺咗喺台啦。咁一個蟹餅嘅 size 咧就係咁大到啦。咁佢頭先都話一個好熱嘅，咁就要小心啲食，唔需要加任何嘢，就咁樣食個蟹餅，用筷子將佢切開。開咗啦，你可以見到咧入邊咧有好多蟹肉，好足料嘅。咁我就試一試先，好 creamy， 啲蟹肉好彈牙，個 sauce 咧冇遮到啲蟹味，一咬落去可以食到啲蟹味、蟹嘅彈牙，呢個好好食。我而家咧再夾俾大家睇，可以見到啦，嗰啲蟹肉一絲絲喺度，
咁同埋個炸皮啦，炸得好薄嘅，剛剛好，唔會好厚。同埋金黃色嘅炸皮，絕對好好食。咁頭先食完豬扒之後啦，所有個 course 完晒嘅肉類，咁就最後咧就會有個飯嘅，咁就可以俾大家揀。咁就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咁有啲就係豬扒檔啊，有茶漬飯啊，咁我就揀咗個6啦，咁就係一個雞蛋黃撈埋一個 corn beef 嘅。而另外啦，我哋同台嘅朋友咧，咁就叫咗一個茶漬飯，見到個茶咧好深色，咁上面亦都係有啲炸豬扒片喺度，咁有 wasabi 啦、紫菜。而家廚師咧就整緊一個炸豬扒嘅檔啦，咁咧豬扒炸咗，跟住就切開佢，咁好細心咁樣咧就將啲豬扒浸喺一個豬扒汁入邊啦。咁上飯之前咧，佢再將啲汁慢慢滴少少落啲飯度，跟住再擺豬扒，再擺啲葱喺上邊。另外咧，同台嘅就叫咗一個豬扒多飯，咁即係嗰啲有啲雞蛋，跟住加豬扒。咁呢一個咧都係一個細嘅份量嚟嘅。咁咧我就係頭先所講啦，我叫咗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鹹牛肉加蛋黃嘅飯，將個蛋黃整爛，跟住撈埋落個飯，加埋個鹹牛肉 corn beef。你見到個蛋黃非常之靚嘅紅色，非常之靚。我見到好好味，因為本身個蛋咧個蛋黃好靚好香，加埋個鹹牛肉鹹味啦，撈埋落啲飯度咧就啱啱好。順帶一提，佢咧你點呢個飯咧，佢就會問你要大中細嘅。咁我呢一個咧其實份量係細嚟嘅，因為我頭先食咁多肉咧，都其實已經夠晒㗎啦。咁所以我就要個細嘅。咁如果你哋覺得唔夠食嘅，咁就當然可以要個大嘅飯啦。最後咧甜品咧就係一個刨冰嚟嘅，咁就係有6個揀啦，士多啤梨啊，有啲咖啡啊，有啲茶啊，咁樣就季節嘅生果。咁今日咧就係一個 peach 嚟嘅。咁而家咧嚟到最後嘅甜品咧就係一個刨冰嚟嘅。頭先見到個餐牌啦，咁就係有6種俾你揀，咁我就揀咗一個咖啡。咁其他都有生果啊，或者有茶、奶茶咁樣，咁我就叫咗個咖啡嘅。呢個刨冰都做得幾好味，好甜啦，好鬆化，幾好啊！呢一個甜品就圓滿咗今晚呢一個晚餐啦。另外咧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peach 嚟嘅。咁點解會型咧？因為咧，原來佢咧喺呢個 peach 嘅刨冰入邊咧，加佢啲爆炸糖入邊啊！可能大家都聽到聲啦，嗰啲叭叭叭叭聲啦，好得意啊！應該聽到聲，大家嗱係啦，叭叭聲。